原來有緣分，就算天各一方，都會相遇到㗎。多謝大家買咗我嘅立體 DVD 嘅，咁其實我係自己都係第一次去嘗試做呢一個立體嘅 DVD 啦，咁所以好多謝今次成隊 crew 同我去製作咗呢一隻DVD 俾大家睇，咁另外好開心第一次嘅拍攝係喺法國嘅尼斯啦，仲有法國嘅巴黎啦，咁其實我自己都係第一次嚟呢度，咁所以我嚟到呢度咧，雖然時間上面咧就好長嘅，咁但係見到啲景色，所以自己都好開心啦。咁同埋另外好多謝成班 crew， 佢哋啲嘢其實都好重㗎，咁日日都要好長嘅時間啦，咁同埋拎嘢都好辛苦啦，咁所以都好多謝佢哋。咁另外要多謝化妝師啦、髮型師啦同埋 stylist， 咁梗係要多謝我嘅公司同事媽咪啦，因為佢成程都係負責去照顧我哋嘅起居飲食啦，咁所以同埋佢都帶咗好多歡樂俾我哋嘅。咁另外仲有就係其實今次每一日嘅工作行程咧都好緊密嘅，因為基本上我哋每一日都要拍攝超過12個鐘頭啦，咁所以真係好多謝喺呢一度嘅每一個工作人員，因為雖然我自己都好辛苦，但係我深信佢哋比我更加辛苦啦。咁另外
我知道今次大家都冇乜點樣好有一餐好好嘅嘢食，咁但係我之後會補償翻俾你哋嘅。咁另外所以希望大家真係要多多支持我呢一個立體嘅 DVD 啦 ，thank you。到啦，今日我哋蒙地卡羅啊！好，嚟得過嚟得過。你啲 friend 啊！我係當到喂，真係推得喐㗎，真係推得喐㗎。呢個得唔得？嚇？吹㗎，好啦。你使唔使夾到流晒口水啊？好，得㗎，嚟得㗎。我諗起咗咪講。